前嘅挪威極光之旅已經圓滿結束啦。上一集我哋仲介紹咗 Tromsø 嘅生活添，不過我哋嘅旅程又點知咁少呢？而家我同希仔終於嚟到克羅地亞啦！希仔，我哋搭咗幾粒飛機啊？我搭咗12粒鐘啊！12粒鐘啊，真係好可以飛落嚟咁嘅歐洲仔都12粒鐘。我哋嚟緊會去啲咩地方先？跟住我哋會去克羅地亞嘅首都薩格勒布、16湖國家公園，仲有斯洛文尼亞嘅首都盧布爾雅勒同埋碧湖。夠啦！好眼瞓，我哋返酒店擺低行李先啊！行啦。好彩我哋住嘅係機場附近嘅酒店，所以第二朝我哋又經過機場啦。去玩之前梗係要唱錢先啦。提大家喎，喺香港係冇得直接兌換克羅地亞幣嘅，呢度亦都冇銀聯，所以就要換定啲美金，到時再唱啦。個 rate 麻麻地啦，不過唔緊要，用住先啫，救命嘅靠佢啊！自駕遊又點少得租車呢？出車前 check 下個車有咩損壞，費事陣間事後追究。薩格勒布唔係繁忙嘅大都會，面積唔算好大，比新界仲要細喎。遊客區景點都唔算好多，個人認為用1日時間行下就已經足夠㗎啦。薩格勒布分為新城區同舊城區，我哋而家就係身處喺新城區。你睇呢度幾旺幾多人，兩個城區外貌分別就唔大嘅，不過新城區就比較繁華。佢哋之間仲有個全世界最短嘅纜車連接住㗎。難得一場嚟到，梗係要賀下佢，食下雪糕啦！哇，真係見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又話肚餓嚟，竟然帶我嚟食雪糕，僆仔玩嘢啊！香港人夏天都打邊爐啦，冬天食雪糕有咩問題？3球雪糕都係25蚊咋？回想嘅Tromsø數，簡直係乞衣同皇帝嘅分別啊！食完甜品，係時候食正餐啦！喂，啱啱有個女仔撩我食呢間喎，可能覺得我靚仔啦，不如就呢間啦。佢啱啱明明係望住我，你仲好意思講出口嘅？喺市中心會邀請你入去食嘅，一定係羊菇店嚟嘅。咁就睇下服唔服啦。港幣對克羅地亞幣係大約1對0.9，簡單嚟講呢，就係同人民幣差唔多嘅啫。睇右邊嘅價錢，一個 item 都有幾十蚊，就連羊菇店嘅餐牌都唔係好貴啫。哇！你睇成台都食物啊，仲好好味添。薩格勒布市中心廣場好旺噶，唔好以為喺市中心買嘢一定好貴喎。呢度有好多農民同酒莊開嘅鋪頭仔，賣嘅酒亦都唔係好貴。中意嘅話可以買啲做手信送俾朋友噶。嚟到舊城區啦，聖母升天教堂歷史相當悠久嘅，喺12世紀已經運用咗哥德式建築風格設計，其後經過多次破壞同維修，每次擴建同埋修建都融入咗新嘅建築風格，慢慢就演變成今日嘅樣啦。我哋嚟到聖馬克教堂，你睇到教堂係充滿克羅地亞嘅特色嘅，尤其是係個屋頂係用馬賽克瓷磚砌成嘅。而家已經係4點幾啦，個天差唔多黑晒，但有樣嘢好浪漫嘅，睇下嗰邊有人喺度影緊婚紗照。一場嚟到我都唔執輸自拍下先。OK 喎，自拍得嚟。哇！又係另一幅大師級嘅作品啊！景同人嘅比例又係用咗你之前所教嘅黃金比例嚟拍攝。大師，究竟有啲咩秘訣㗎？點解我張自拍個頭咁大㗎？傻仔，食錯賴翻頭大。自拍想影多啲景，梗係要用歪鏡啦，唔係你個頭啊，都遮一半個鏡頭，而且仲要3-7面，咁個人就自然型英帥啦。哦，睇唔出你平時都幾貪靚㗎喎。係時候搭纜車返新城區啦。呢個係全世界最短嘅纜車，全程都係50零秒啫。唉，舒服喎！唉，真係好舒服啊！
好開心啊！因為有得睇街景。晏晝我哋試完羊古店啦，而家就帶大家去一間連本地人都食嘅餐廳啦。咦？啲嘢仲平過晏晝嗰間喎！哇！成台都嘢食啊！我真係好中意拍旅遊節目㗎，好味啊！大家睇住我食啦，睇住我食啦！3個人300蚊有找啊！餐廳旁邊係酒吧區，啲酒好抵飲，10幾蚊一支，仲平過水㗎。不過呢，我哋就冇得飲啦，因為要漏夜開車離開薩格勒布，去鄰國嘅斯洛文尼亞首都盧布爾安啊，再玩過。